大家好，小鐵道最近微影溪面微影嗰邊話買滿500蚊就有得用498蚊換一個嗰個中巴嗰模型，我都唔夠錢啦，所以無奈，所以就自己親手整咗一個，被迫無奈親手整咗一個啦。係啦，我跟返嗰邊就有啲雜草嘅，就咁樣啦。跟住車窗嗰邊話都要，嗰邊睇到都要爛爛地，所以都整爛咗少少。跟住就根據丹尼士勝利2型嗰個形狀啦，後面都係有個後面嘅引擎啦。我都係被迫無奈㗎，我真係唔夠錢買咁多嘢，所以唯有自己自製一個。係咧，呢度嗰個網上話呢個車窗都開住㗎啦，不過呢個河流仔嘅話係我自己加嘅。你哋只要攞嗰個唔知咩草嘅話，就可以整到咁完美㗎啦。係啦，後引擎。不過形狀係丹尼士勝利2型，不過勝利2型後面係有一個冇呢個窿嘅，我都唔知點講啦呢個型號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唔知點講。不過同佢最 friend 呢個型號就係九龍巴士公司呢一個型號。不過架巴士都要打爛個窗咁樣砌嘅話，我都係覺得唔係太好嘅，因為你哋睇下。係啊，唔想整爛咁多巴士。我都係想有呢個形狀，所以咪行咗周街都冇揀草，唯有喺屋企嗰邊摘咗個真草。係啦，兩個車門爆咗，跟住勝利2型咁樣嘅，跟住側面啦。我呢個地板係之前買九巴遮廠我唔用嘅地板砌返嚟嘅。原本我呢度之前係裝地板用嘅，跟住就唯有用呢啲支撐嘅嘢用啦，同香港一樣啦。我哋再調個角度，係啦，都係要整爛幾個車窗先至咁嘅。跟住呢個河流我係配少少強力膠咁砌嘅，所以就好似會真係有啲浪咁樣啦，河流急河浪咁樣。跟住隔離就係草叢，係啦，後面車窗都冇受損嘅。呢啲草嘅話真係唔知咩草㗎啦。不過我都係根據返嗰度將啲草黐近啲車度，跟住周圍都係草咁樣。係啦，今日小鐵條片就介紹到咁多啦，多謝各位。